今次我嚟東京咧，一見到71咧，我就起勢咁掃晒㗎啦。5粒星我一定會俾5粒星。麻煩大家經過71，一定要入去雪櫃嗰度揾呢個 macaron 嚟食啊！呢一包係俾大家耽誤咗嘅隱世71零食嚟嘅喎，買咗7330 yen 啊！ Hello， 歡迎翻到嚟花力嘅 channel 啊！我而家真係超級興奮啊，因為我啱啱喺71嗰度買咗7330 yen 啊！點解我唔退稅嘅？好多係嘢食，應該唔退得稅嘅。我係搜羅咗 Flat 上高大家推薦嘅必食好物啊！所以今一條片咧，我要同大家解剖2026年最新71潮流嘅嘢食到底好唔好食啊！我估唔到自己會喺便利店使咗7000幾嘢，即係300幾蚊港紙。啱啱已經睇到好多成品啦，當中包括咧係我之前有買過嚟食啦，然後覺得好好食，亦都有新出嘅嘢食嘅。我覺得我今日係食咗最多嘢食嘅一日咯。好耐未試過咁黐線咁樣係咁擺啲嘢落口啊！咁第一個咧，其實我啱啱已經沖好咗嘅，係其中有一個 post 寫住日本七仔買呢一個蒙古杯麵真係好好食，後悔冇買多幾杯，入邊啲椰菜啊、豆腐啊、木耳都幾爽彈嘅，唔係平時腍白白嗰一啲。呢一個係淡仔嘅中小辣程度啊！咁由於咧我唔係一個好食得辣嘅人啦，但係我都會勇敢挑戰下嘅。咁平時咧我淡仔係食開酸辣或者係番茄湯嘅，係有啲廢。但係既然 Flat 有講到呢一個蒙古拉麵咁正咧，即管試下先。哇！呢個豆腐真係好 Q 彈喎，影個 B-roll 先。我覺得呢一包先係嗰個辣醬，所以我決定唔落住嗰個辣醬先。哇！聞落去係香口嘅喎，係有啲麻油味啦，同埋佢真係令到我分泌口水嘅香味咯。試下味先。我覺得同普通公仔麵係差唔多，但係佢呢個香辣味咧係幾過癮嘅。豆腐係同出邊嗰啲店鋪食嗰啲豆腐係完全一樣㗎，因為我冇落呢一包辣油啊，所以其實而家呢一個辣度對我嚟講咧都係可接受，唔算太辣。可能落咗個辣油之後咧就會變咗淡仔嘅中小辣。我覺得呢一個蒙古杯麵咧，最強 selling point 一定係佢嘅豆腐，因為佢嘅豆腐咧係滑身嘅，同埋咬落去咧佢係有豆腐味咯，即係佢唔係敷衍你嗰啲肉啊，或者係敷衍你嘅嗰啲配料嚟嘅。等我試埋嗰個椰菜先，哇！佢真係菜嚟嘅喎，嗰啲材料係有加分嘅，佢唔係真係 hea 嗰啲預製肉啊、預製菜嚟嘅。哇！呢個好食啊！假如你買完 shopping 完之後，跟住你翻到去酒店好肚餓，而附近又有七仔嘅話，我覺得你係可以買呢一個翻嚟。我有啲想買多幾包翻屋企做宵夜食添啊！直情係推薦指數5分，我會俾4分。就連我呢一個唔食得辣嘅人咧，我都覺得佢呢個辣係過癮同埋好食嘅。啱啱咧就食完辣嘢啦，而家咧就要試食甜品環節啦。焙茶 macaron 啊，佢係71最新出嘅產品，亦都係成個 Flat 入邊最高討論熱潮嘅產品嚟嘅。佢，你得睇哇！佢呢一個係放大版 macaron 啊！呢個 macaron 係大過我隻眼啦，佢有我1/4塊面大咯。嗱，你會見到啦 ，macaron 兩塊餅中間嗰一層 cream 咧係厚過2塊 macaron 加埋一齊嘅。可想而知咧，佢一定係超級 creamy 同埋超級好食嘅。哇，好爽啊！呢個。尤其係啱啱食完嗰個蒙古辣嘅杯麵，再食呢個甜品咧，兩個加埋咧勁 match 咯。本身咧網上啲人話呢個 macaron 咧係偏甜啦，但係我咧食落去又唔算話特別甜啦。我覺得比較甜嘅應該係呢兩塊餅啊，中間個 cream 其實唔係好甜嘅啫。佢呢兩塊餅咧係比較硬少少嘅餅啦，但係咬落去加埋啲 cream 度咧，佢就有一啲外脆內軟嘅感覺，食落去係勁大陣焙茶味。如果大家仔細食咧，呢層 cream 入邊咧，佢仲有少少流心嘅醬喺嗰度咯，就會令到成個 macaron 嘅感覺更加立體同埋更加好食啊！一個唔覺意幾啖已經俾我食咗一半，5粒星我一定會俾5粒星。麻煩大家經過71，一定要入去雪櫃嗰度揾呢個 macaron 嚟食啊！等下先，呢一半我冇特登去分享，但係呢一個咧係日本必定會飲嘅酒啊，香港都有得買嘅。
係啦，不過嚟日本咧唔飲酒，我覺得唔似嚟日本啊，所以點都要飲翻杯酒先。哇，乳酸菌味嘅酒。佢唔係好多酒精濃度嘅，大約3% 嘅。我發現咧好多網友推薦嘅嘢食都係偏甜啊！我而家有少少味覺疲勞咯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一包星星糖啊？一個台灣嘅網友話買咗呢一包之後食晒，跟住冇再買，跟住佢勁唔開心咯。咁我睇到之後就心諗，我一定要去日本嘅時候要買嚟試下，到底佢有啲咩魔力令到嗰個女仔咁唔開心咧？不過就咁睇個樣咧，佢一啲都唔似糖咯，同埋佢俾我嘅感覺一定係好甜嗰啲膠糖啊！外貌嚟講幾可愛，可以呃到下小朋友。而家即刻試下。佢除咗外貌係星星啦，但係食落去咧，佢就係出面包住一浸砂糖啦，跟住粒皮就好硬啦，好難嚼開嘅感覺。你一不斷嚼到嘅就係砂糖嘅味道，佢只係普通嘅一包糖咯。呢一包我覺得推薦指數大約係3粒星左右。跟住呢一包，呢個係71出嘅提子朱古力，就係入邊係提子軟糖，出邊咧就包咗層朱古力。我記得我之前係有食過其他味道嘅類似咁樣嘅產品，都係幾好食嘅。咬下先，我覺得呢包反而記憶點強過啱啱呢一包星星糖。包嗰層朱古力溶咗喺你個嘴度啦，跟住咧你嗰啲提子咧又未咬爛晒嗰粒軟糖。反而係呢個 texture 嘅碰撞係令你更加過癮同埋更加好食咯。推薦指數3.5粒星。好，跟住呢一包咧就唔係 Fred 有推薦嘅，而係我自己行過七仔嘅時候見到好似好吸引咁樣啦，所以我就買咗佢嚟食。佢俾我嘅感覺好似穿咗窿嘅石頭喎，係凹凸不平，好似火山岩咁樣。呢包嘢有驚喜喎！佢食落去真係好香抹茶味啦，佢咬落去咧好快就喺個口嗰度融化咗，因為佢入邊咧應該係嗰啲鬆化餅啦，然後出邊咧就淋咗一層抹茶嘅嗰啲漿，然後就包起咗佢，所以當你咬落去嘅時候咧，食到第一個係抹茶味，之後咧你就會咬到個 texture 係鬆脆同埋好易入口喎。我覺得呢一包係俾大家耽誤咗嘅隱世71零食嚟嘅喎，呢3包啦。我覺得要同大家解釋下點解我會買咗咁多包。喺年12月咧，我就去咗仙台旅行啦，跟住我就買咗第一包呢包橙色嘅蜂蜜餅啊，翻去做手信啊，大約買咗4-5包。跟住咧，我拎俾啲 friend 食嘅時候，大家一致大獲好評啊！我自己都留咗一包俾自己食，但係咧呢個一包得3塊嘅啫，所以食到係勁唔過癮咯。今次我嚟東京咧，一見到71咧，我就起勢咁掃晒㗎啦。之後咧我就發現咗好多人推薦埋另外呢2隻味啦，所以今次咧我就諗住買埋呢2隻味翻嚟試下好唔好食啦。嗰塊餅咧都係偏甜嘅，中間嗰層 cream 嚟嘅，硬身少少啦，所以咬落去咧就會係脆卜卜嘅感覺。我自從食咗呢一塊之後咧，我食唔到其他餅嘅零食咯。佢呢一塊黃色咧係成塊都係牛油，佢係完全話俾你知咧，我係食緊卡路里嘅，你快啲食到啦！呢一包咧應該係普通原味，一份入邊有3個嘅獨立包裝，所以你可以袋一個喺個袋度啦。試下味先。呢塊餅係偏鹹少少嘅，反而咧呢一個係偏甜嘅，所以如果中意食鹹餅嘅人咧，就要買藍色呢一包；中意食甜嘅，皮我感重啲咧，就要買橙色呢一包啦。我個人咧試完藍色呢一包之後，我係中意藍色呢一包多啲。好，跟住最後咧就係呢一包啦。呢一包咧係洋酒香嘅餅啊，我唔係好明喎，即刻試下先。哇！可以買，可以買。佢啲酒味咧喺個提子嗰度滲出嚟嘅，然後佢個餅咧係偏軟身少少，淋咗嘅威化餅嘅感覺咯。我估唔到喺個架上嗰啲3個 product 咧擺埋一齊咧係咁好食嘅，完全唔會中伏嘅喎。今日真係超級邪惡啊！開箱咗71，好多好好食嘅嘢。對我嚟講咧，我覺得最有新鮮感嘅係培茶 macaron， 因為佢個 cream 真係勁邪惡，同埋真係好好食，所有嘢都係恰到好處啊！而令我最失望嘅就係嗰啲星星糖啊！我覺得呢一包糖咧攞嚟氹細路仔食係 OK， 但係大人嚟講咧就未免太過甜啊，同埋我唔係好中意佢嗰個質地啊，咬極都咬唔爛嗰種感覺，好奇怪咯！唔知大家有冇啲咩71推薦嘅好嘢食咧？歡迎喺下低嗰度留言啊！下次等我去日本嘅時候咧，都買過嚟同大家開箱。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， 就唔會錯過影片更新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會係繼續做我嘅東京分享啊！
我要瞓覺啦，拜拜。